咁上到嚟咧係會有一個平台嘅，咁今次應該係睇呢個1B 座，咁我哋望一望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啱啱嚟到泰豐啦，咁上到嚟咧都幾多人睇樓嘅。咁我哋睇到1A、1B 嘅單位，咁有啲有裝修，即係有個家私擺設。咁啊現樓大家睇咧，即係實的的啦。無論個景觀上啊，同埋個用料上，大家可以完全感受到。咁啊景觀方面咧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喺呢個位置咧，即係車身真係比較多嘅。咁個景觀咧就係俾後排個公屋就擋住。如果向翻我哋左手邊啲咧，咁你又全部望到九龍灣同啟德，都幾靚嘅景觀。不過都係比較嘈少少嚇。就算我哋而家33樓咧，個噪音都幾大。咁我哋繼續睇埋啲單位先。呢個1B 座嘅 C 單位，我哋睇一睇先。有個走廊，雪櫃喺度。咁望翻山景嘅呢個位就開放式廚房，460尺嘅。嗰就浴室、浴缸設計。呢個1B 座嘅 E 單位有裝修，469尺一線。開放式廚房，呢個就係睡房。露台。室而家睇1A 座嘅 E，724尺，哇！呢個靚景啦，呢個靚晒啦，你睇下，郵輪碼頭、啟德全部睇晒。咁呢度有一間房嘅，咁我睇下入邊先。主人房、浴室，第二間房，呢個就係浴室嚟嘅。咁我入門口咧有個緊廚，大家睇到呢個，有埋工人房嘅。